讓我有個美滿旅程，讓我記着有多高興，讓我有勇氣去喊停，沒有結局也可即興，難堪的不想，只想痛快事情，時間尚早，別張開眼睛。長路漫漫是如何走過，寧願讓樂極忘形的我，離時代遠遠沒人間煙火，毫無代價唱最幸福的歌。讓我對這世界好奇，讓我信自己的真理，讓我有個永遠假期，讓我喝誰也可嬉戲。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咧要感謝嘅人咧，就係教咗我5年嘅 Emily 啦，盧寶安老師啦。咁佢由我小學畢業睇到我初中畢業啦，咁我都好希望佢都可以睇埋我嘅高中畢業。我要多謝教育我2年嘅數學先生啦，佢個人雖然同我，但其實佢心地好善良啦。佢仲會寫卡俾我哋鼓勵我哋啦。佢亦都會好有耐性咁樣教我哋數學，唔會嫌我哋煩啦。所以我就好多謝佢啦。我哋要多謝除咗我哋2個以外嘅10幾個排球校女成員，同埋我哋嘅教練Paco Sir。喺我哋一開始打波嗰陣啦，打到冇核突，但佢哋都冇怪我哋啦，仲會點樣教我哋打得好啲啦。而我哋嘅教練都好辛苦，要兼顧中學排球校隊同埋小學排球校隊。咁希望學者畢業翻嚟學校之後，可以見到全校人一齊點歌。我要多謝鄺老師，因為佢教識咗我哋好多嘢。佢今年教我中文，教識咗我咩叫 logic， on 係開 ，off 係關，然後教我哋唔可以講嘢有鄉下音。我要多謝 Miss Campy 啦，因為同佢我哋班好緊，但係佢都好通人教我哋。之後英文之前嘅英文 grammar 好差，但係佢教識咗我好多。我要多謝我嘅媽咪生我出嚟，雖然喺呢個世界上生活真係好辛苦，但係你俾我見到呢個世界嘅美好。學某位 Will Sir 話齋，生日嘅時候最重要嗰4個字唔係生日快樂，而係多謝媽咪。我係羽毛球訓練班嘅人，咁我要多謝李慧晶老師啦，教我打羽毛球啦。我而家打得雖然唔算勁，但係真係都好多謝佢。我好多謝鄺先生，佢教識咗我講嘢嘅時候係唔可以有鄉下音，而且仲是要有條理，仲成日揾我哋背書，所以改善咗我哋嘅默書成績。好多謝梁老師咧，因為咧我睇呢條弦咧有成多次嘅損壞啦，咁咧我就好感激佢啦，即係咁多次都肯幫我咯。我要多謝樂生，因為佢好錫我哋，佢教識咗好多嘢，平時都好關心我哋，所以多謝佢。我想多謝沈瑞娟老師啦，咁佢由小學教到我中學啦，我好多謝佢教咗我好多音樂嘅知識同埋普通話嘅發音。雖然你有時又好惡啦，不過都係好多謝你。當你見到呢段片嘅時候，相信我已經唔喺呢度，因為我喺樓下嘅操場揾多餘食下。我要多謝我身邊嘅體育組嘅同事啦，梁 Sir 教咗我好多嘢㗎，3年入面多謝你。仲有今年新加入嘅李慧晶老師啦，同埋陳欣老師咧，2位都係非常之幫得手合作咁快嘅。咁喺工作上面咧，真係要多謝呢幾位同事，仲有好多嘅其他同事，有 Will Sir 啦、Will Sir 鍾怡啦，咁多位真係講唔晒嘅。咁大家有啲咩在心中？咁另外仲有多謝我田徑隊嘅咁多位同學，咁佢哋為咗我田徑隊，為咗大家，為咗我都落咗好多努力嘅，付出咗好多汗水。咁真係有你哋先有今日。
差，但係佢都好好教我哋。我哋平時都話唔平，但係佢都好用心咁樣教我哋。我哋啲成績一落千丈，但係因為佢鼓勵我哋都有進步。咁其實喺呢度讀咗10幾年書啦，咁當中咧有好多幫過我嘅先生或者人，我真係好想借呢個機會多謝下佢哋。咁我由順序講啦，我記得我小六嘅時候咧，我讀書好差嘅，我多謝我小六嘅時候 Miss Lily， 佢做我班主任，佢鬧醒咗我先至有今時今日由初一讀到高三。然之後我好多謝我初三遇過我一個班主任黃曉芬，佢俾我做咗好多我自己想做嘅嘢，亦都好鼓勵我。如果唔係我唔會有今日嘅我咯。然之後我仲好多謝咧，由高二高三都做我班長嘅 Will Sir， 咁咧佢咧就幫過我好多大忙啦，亦都俾佢鬧好多次啦，教咗我好多道理啦，改晒我啲野蠻嘅性格啦。咁全部 Will Sir 都係功不可沒嘅。Will Sir 咧係我心目中嘅男神。然之後咧最尾其實喺度讀咗10幾年書，我最後好想多謝喺度陪伴咗我咁多年嘅高三級朋友。真係如果冇咗你哋喺學業上對我嘅幫助，我都唔會有今日可以上到嚟高三。我哋想代表初三全班多謝黃曉芬老師，佢今年做我哋班主任之前，仲要教我哋數學啦。咁即係我哋數學又成日都唔知道點解計錯晒啲數啦。咁佢係幫我，即係佢又要教我哋數，又要理我哋班啲嘢，咁一定好辛苦啦。所以我哋要多謝黃曉芬老師，好多謝梁生。雖然平時睇佢嘅樣好似好惡咁啦，其實佢好好人㗎。佢教咗數學之後咧，令我熱愛數學啦。雖然每次測驗佢對我好有期望，但係每次都令佢好失望啦。所以我希望下一年佢繼續教我啦。雖然下一年高一佢可能未必會教我，但係喺學校見到佢都會覺得好開心。梁生我愛你。不去的悠悠的岁月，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在感